去到文字題咧，咁其實最主要係 set 佢條公式啦。但係通常咧，我哋睇文字嗰陣時咧，往往都唔知自己睇完唔知自己睇到啲咩㗎。所以第6條我哋一齊睇睇第1B 嘅。張太用咗75蚊買一啲蘋果。如果每個蘋果嘅售價咧平5毫子嘅話咧，佢可以買多咗5個蘋果㗎。如果你就咁睇咧，成段嘢呢個資料性太多啦，你根本上係處理唔到嘅。你開頭去處理啦，用75蚊買咗啲嘅蘋果。呢一啲嘅蘋果有幾多個呢？我哋假設有 X 咁多個。然後啦，如果假設每個蘋果嘅售價呢平5毫子啦，即係啦，每個蘋果嘅價錢呢平咗5毫子啦，佢就可以買多咗5個。5個呢就 X 加5啦。點樣去寫呢個價錢呢樣題目呢？同樣75蚊啦，每個價錢平咗5毫子，就會多咗 X 加5咁多。呢度位置入邊呢，我哋數目有幾多呢？就75除 X 咁多個。你會發覺啦，好似好有關係咁啦，已經。OK，唯獨是呢度呢係減嘅，所以我哋知道價錢呢就75除 X 啦，減0.5，呢個就係個新嘅價錢，乘翻佢嘅數量啦 ，X 加5就會等於翻75啦。之後呢，成個過程呢冇咩特別噶啦，跟住去做啦，有份數 X 嘅，所以我哋去做嘅呢就係通分母咯。然後下一步呢，將個 X 搬過對面。跟住做落去就做到噶啦。呢個呢，費事唔同大家繼續長講啦。睇一睇第9條題目。第9條題目呢，就話俾你聽 N 個鐘頭啦，可以做咗40個蛋糕。而家問你啦，每個鐘頭多做2件蛋糕。而家我哋第一樣要知呢，就係每一個鐘頭呢，佢做咗幾個蛋糕先。所以我哋去做呢，就係將40除翻 N， 呢個就每個鐘頭做蛋糕嘅數量。然後啦，將呢個加翻2俾佢，將佢加2啦，呢個就係佢新嘅蛋糕嘅時間。然後呢，將呢個呢，佢話將呢個數字呢乘翻個時間呢，就少1個鐘頭啊嘛。所以淨係乘 N 減1咯。呢個數量呢，就會製造翻40個蛋糕。所以條公式呢，就寫完㗎啦。同樣我哋要去處理嘅就係個分母有個 N 字嘅啫。成條題目啦都係一樣，通咗分母佢，然後啦將個 N 呢乘翻上去。然後之後下低嗰啲呢，自己測估啦，做到㗎啦，其實所以都唔提。除咗頭先嗰種嘅做法呢，我哋會做多一條嘅關於個距離嘅，就係第12條啦。佢就話呢一個獨木舟啦，逆流上去12公里啦，行咗12公里路。然後啦，再順流呢翻返去原地，即係一個來回嘅工序。佢總共呢花咗4小時呢，就去做呢個工作。如果水流嘅速度呢，每小時呢就4公里嘅，水流即係逆流啦。所以我哋知個水呢個方向就係呢一個啦，每小時4公里。求得深在靜止嘅水中嘅蛙個爪蛙嘅速度嘅。呢個情況呢，就係我哋要處理翻呢究竟個速度係點。假設我哋個速度呢係 x，每個小時 x 公里啦，向上行嗰陣時候呢，逆流嗰陣時候呢，佢嘅速度呢就係 x 減4啦。而逆流嗰陣時一調翻轉呢，就係 x 加4啦。個時間呢，就係12除以 x 減4啦，上嚟嗰陣時候。調翻轉啦，翻落去嗰陣時呢，個時間呢就係12除以 x 加4。兩個做完出嚟結果呢，係等於4個鐘頭。我哋寫條咁嘅公式啦，然後啦又係做翻通分母。通分母呢度呢比較簡單嘅，因為一個 x 減4啦，一個 x 加4啦，所以得到知道最尾嘅答案呢，就係 x 2次減4嘅2次。通分母啦。
咁然後啦，同樣嘅啫，將呢樣嘢乘翻上對面。咁呢啲咧，做埋呢個步驟啦，下低嗰啲都自己去可以自己處理到噶啦，其實。嗱，睇多一條題目，第13條。第13條咧講到咧一個工作啦，咁有兩個人做，一個係自強，一個叫子成。咁佢哋分別咧用咗唔同嘅日子去做。咁當我哋處理呢個題目嗰陣時候咧，我哋要首先要假設咧一個工作啦，就係 x，揾翻兩個人嘅速度出嚟先，一個就係 x over n，一個咧就係 x over n 加2。咁從呢兩嘢揾翻兩個人合作嘅速度，將成個工作除翻佢哋兩個合作嗰陣時嘅速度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哋所需要嘅時間啦。咁樣就題目入邊俾我哋嘅嘢啦，1/6 n 加6嘅。咁喺成個過程入邊咧，第一步咧 x 咧好快就會變弱揀咗噶啦。咁得出嚟結果咧就係咁。咁但係留意呢樣嘢咧，呢兩個咧，我哋可以通分母咯。咁通完分母之後，結果咧，留意嘅分布線嘅長少咧係一個好絕對嘅要求，唔可以錯噶。除嘅大嘅分母線變翻個除號，呢兩個會倒翻轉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得到呢樣嘢。記住呢個細嘅分母線咧一定要 keep 住嘅。咁咧後邊咧繼續乘翻上去啦，拆括弧啦，應該問題